十幾蚊十幾支，冇聽錯，1蚊一支筆嘅啦。我仲揸住個銀龍，你又知道我啱啱上嚟。講往少啊，香港荃灣啊，千色店啊，同大家行下私生活12蚊店有咩好買 ？Let's go！ 咁呢度咧，都係買啲家品類啦。呢度係餐具喎，全部12蚊噶啦。咁質素方面咧都係相當之實惠啦，同埋咧唔差嘅。咁有時咧仲會有特價或折啊，即係唔知買幾多件送多一件咁誇張嘅。咁所以咧，而家俾大家望望啦，嗰邊係啲寵物用品2分鐘同大家行個 round 行個圈。咁呢度有啲兜兜啦，有唔同嘅廁所兜，你哋咪吸盤係有啲吸盤。咁呢啲都係呢啲面度有好多嘅食具啦。好靚款添喎，不過呢啲靚啲就少啲咯，核突啲又多啲。好，跟住咧呢度有啲杯碟，有廉嘢，呢啲貴啲喎，有啲係貴啲嘅，咁所以咧冇標價錢就平嘅，有標價錢咧就係貴少少啦嚇。咁呢度咧清潔用品啦，又係食具啦。咁呢度咧差唔多濕紙巾喎，都 OK 喎，日本仔牌子喎。咁我哋行多一陣，睇下去邊個位置。好，咁呢度嗱聲啦，哇！有啲拖鞋，哇！嗰啲叫文具啊，小朋友嘅玩具啦，吸盤磁貼啦，架啦，跟住呢度有啲噴嘴噴壺，哇！以前買炒到天價。疫症嗰期呢啲都炒好笑。好，跟住咧就係玩具部啦，小朋友最中意嘅玩具部有小朋友玩緊㗎啦。好，跟住咧亦都有啲女士嘅修眉修甲、指甲鉗、錯噴嘴，OK。咁我再行多一個圈俾大家望文具部，冰喎呢個佢個本標喎 ，OK。喂，呢啲風扇35蚊，幾靚仔喎！喂，又一剔過，幾正斗。咁我行俾大家望之後咧，我就自己 shop 下睇下啦。文具最抵喺呢度噶啦，十幾蚊十幾支，冇聽錯，1蚊一支筆噶啦。我仲揸住個銀龍，你又知道我啱啱上嚟。大致上就係咁啦。文具、眼鏡、服飾，呢個眼鏡咪老花鏡。好。開 party 嘅用具，咁我嗰啲叫做周粒倉文具佬都有噶啦。咁條片3分鐘行個 round 咁差唔多啦，記得睇到菜單，拜拜。菜單啦，麵包蟹幾 Q， 哇！呢啲玩具都幾 Q 喎，啲小朋友玩一流嘅。做咩玩具？好玩，拜。哇！震撼價靚傑喎，399都有一個，平定貴？而家有淘寶拼多多啦，呢啲大鑊點搞？OK， 翻咗嚟噶啦，哇！望啲大家睇啦 ，OK， 即時望熱奶茶多啦，唔會死錯人噶啦。不過咧咁睇下呢個特價飯48蚊如何啦，哇！什麼話？排骨豆卜炒飯白飯底嚟喎，冇炒飯喎，唔緊要啦，哇！聞落先，聞落都可以嘅，咁同埋咧份量都係夠2個人食嘅。跟住你哋話唔係喎，你廢啫，食一個人食得晒，我食唔晒咯，要2個人咯。你哋犀利咯，俾個叻你。好，咁即刻料俾大家睇啦，哇，好香啦，聞落，咁48蚊仲想點？你哋唔知點解對呢個銀龍好似有仇咁咩？48蚊啫喎，你黐咗孖筋，仲話垃圾好多價錢、地點、環境都算唔錯啦。係有時人逼啲同埋衞生環境弱啲咯，但係就咁啦。咁我食一啖先講啦。